咁今日係2025年嘅9月16號，係啦，咁又嚟到呢一個嘅麗思卡爾頓 Ritz-Carlton。好，咁如果咧唔計呢個百美閣同埋呢個佐敦嘅意大利餐廳咧，咁可能今次都係尾二嘅一段嘅即係回憶食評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喺呢一個嘅 Ritz-Carlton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去即係試下佢哋夜晚嘅 set dinner 啦。係啦，咁希望都可以回憶一下，即係我同我姊愛最後一次食呢一個生日飯嘅一啲美好嘅點滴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都會喺呢一個以前 Credit Suisse 嗰個 office 嗰一層咧，係啦，咁其實就上去嘅，咁其實就好近嘅啫，係啦，咁轉右喺呢一個位上，咁我哋喺 Ritz-Carlton 再上去，咁其實就穿過呢一條樓梯，咁就會見到啦。咁而家呢個聖誕裝飾咧都未拆嘅，係啦，我都係第一次聖誕節嚟呢一度。咁當然啦，都有我自有一個代表，係啦，咁啊接嚟呢一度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啦，係啦，呢一個 Bar and Lounge，係啦，都係102樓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喺下面嘅電梯搭 lift 上嚟103，係啦，咁呢間 Tosca 咧，其實就我同我姊我第一次慶祝生日嘅地方，係啦，我記得嗰陣都好抌本，食咗4000幾蚊，係啦，咁佢另外一邊咧。係啦，咁就係個 lounge and bar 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穿過去先。係咁喺呢度都補翻少少 shot 啦，因為我都記得咧嗰次嚟到嘅即係同佢食咗一次生日飯，有啱啱遲咗20分鐘。係啦，咁就俾佢鏟咗黃金，因為實在工作比較繁忙。係啦，咁但係都冇諗過係最後一次同佢一齊食生日飯。咁如果嗰陣可能大家早啲發覺係有一啲 misalignment，可能而家都唔使咁多遺憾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去望一望嗰間lounge and bar 先。大家如果睇下天龍軒嗰段片咧，咁其實都應該知嘅入口啦。咁其實咧係一模一樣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度咧就落翻落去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係今晚先嚟食嘅，咁但係我都想早少少影咗先，咁係因為咧夜晚影咧其實係唔係影得太清楚，咁所以要喺日頭嗰陣影就係睇到全景啦。咁呢度咧就係 lounge and bar 日間嘅 view 啦，係啦，咁其實我同我姊愛咧之前都係夜晚，咁其實咧就冇試過喺日頭嚟。咁因為咧夜晚呢度都影得比較辛苦，咁就專登日頭過嚟呢邊咧，咁就俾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咧呢度咧，除咗有 tea 咧，咁夜晚都係有buffet，亦都有呢一個嘅 set dinner。咁之前咧，咁嚟到天龍軒，咁最出名嘅咁梗係唔係天龍軒，係呢個 bar and lounge， 係啦。咁其實咧呢一條走廊其實最出名，係啦，其實係一個酒窖嚟，係啦。咁今次咧轉咗用一個唔同嘅影相模式，係啦，咁你應該清楚好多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就係成個大堂酒吧嘅 overview 啦，係啦。咁樣咧，其實佢有時候呢度都會有啲甜品嘅，係啦。我記得之前同屋企人咧食過嗰個buffet咧，佢哋啲甜品就其實一般嚟啫，所以大家唔需要特別專登嚟咧食甜品。係啦，嗱嗰個位咧，我原本指定係要坐，不過咧驚俾人坐咗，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位咧其實就係我同我姊愛嗰次慶祝生日嘅地方，係啦。咁嗰次咧亦都非常之開心嘅，係啦，佢着件綠色裙，係啦，咁但係冇諗過係最後一次同佢慶生，唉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有咩食先。
至愛雖然唔喺度，不過呢，你嘅精神係接呢，就咁就代表嚟呢度食係啦。咁樣呢，喺呢度望出去呢，今日好彩天氣都算係咁係啦，係一望無際。咁我哋呢邊呢，其實就係可以望到呢一個嘅維多利亞港嘅景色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、上環嗰邊係啦，咁跟住再掃落去呢，其實已經係開始望到去薄扶林南區嗰度啦。咁我好彩今日天色都尚算明朗，係啦。聞說就話會打風，我都幾驚會中招。係啦，咁嗰邊呢，就係中銀啦。估唔到都有知音人一致一個嚟呢度食，同我一樣。唔知我至愛今日去邊度慶祝生日呢？只不過都唔使太擔心佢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咩食啦。嗱，而家啱啱好8點鐘，咁就係正值呢一個幻彩詠香江嘅時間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呢度咧係睇得非常之清楚。係啦，咁當然咧就冇太多嗰啲咩 laser 啊嗰啲，咁但係如果你喺尖沙咀望過嚟嘅話咧，其實你都會見到譬如中環中心啦、嗱信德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匯豐啦，再加中銀咧，其實你見到係着緊燈嘅，係啦，即係有啲機明嘅。咁當然下面西九咧就其實咩都冇，係啦，啱啱好片。咁啱就咗呢個時間，咁所以大家都喺呢個高位嗰度可以睇下。因為今日咧係平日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其實係會有 set dinner 係啦。咁個 set dinner 咧，其實就係有呢個嘅 appetizer 啦，係啦。咁2揀1，有呢個鴨肝係啦，咁就係配呢一個嘅糖漬蘋果提子同埋嗰個豆湯。Main dish 咧都係嗰幾味嘅啫，係啦，就係烤挪威三文魚啦、法國春雞，再加係啦就係安格斯牛扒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 dessert 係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都係試佢嘅，都係扒嘅啫，係啦，都係呢一個嘅 Angus pie，因為嗰陣我哋都係食呢一個好似都係食呢個 set，但係個 menu 有少少唔一樣。係，咁至於你話咁佢仲有冇其他嘢食咧？咁其實都有嘅，係啦，咁佢另外咧就有本 menu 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咧。入邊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嘢飲嘅，係啦，呢度咧都幾多人咧會嚟呢度飲即係飲2杯啦。如果係晏晝嘅時段，係啦，咁呢度都係有1杯啦，係啦，咁或者係1支咁樣嗌啦。嗱，佢 Y 都好多選擇嘅，係啦，咁個 Y 有香檳啦、sparkling 啦。係啦，咁亦都有 Rose White Wine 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因為今日想嚟試個 set，咁應該唔會特別嗌個 Y 啦，即係應該可以嗌杯 Sparkling 睇下都得。嗱，佢呢度咧比較特別啲，佢係有日本嘅煎嘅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嚟呢度試試，係啦，唔係度度都有嘅日本嘅酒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係啦，咁仲有其他唔同嘅選擇。係啦，咁因為你頭先大家睇到咁大嘅酒窖，所以選擇係非常之多。係啦，咁如果我唔食個 set 啊，咁有咩食咧？係啦，咁當然都仲有散嗌嘅，係啦，咁唔同類型嘅 appetizer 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沙律啦，係啦，有湯啦，係啦，咁同埋佢呢度都有啲亞洲嘅嘢，雖然佢呢度主打都係啲西菜，有Golden Fried Rice，咁但係食炒飯嘅天龍軒啦，唔會走嚟呢度食啦。我哋都有 pasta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嗌啦。嗱，咁佢個頭盤咧，其實先嚟咗個包。我記得個包咧，之前咧就真係俾啲西餐嘅包，但係咧就唔係好似而家呢一種包咁樣。係咯，都幾得意嘅。咁睇呢個包咧，我又諗起以前咧，就成日同我
之外，佢黃埔嗰邊奶包係啦，喺嗰間醫院嗰度。咁而家睇下呢一個大廟。嗱，佢今次呢個包咧，其實都幾特別咯，中間係空心，係啦。雖然咧食落去應該都唔會太飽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幾特別嘅一個前菜嚟嘅。好，咁我哋應該就睇下佢嗰個鴨胸係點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嚟到第一下嘅前菜啦。咁呢個第一味前菜咧就係頭先講嘅鴨胸，係啦，咁都係跟個包啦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其實就同我哋之前食開嗰啲西餐最唔同嘅地方咧，係啦，咁其實就係佢哋呢個 set 咧係相對地比較細份嘅，係啦。只不過呢度咧就唔係即係食呢一個嘅份量，咁係食個情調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會帶另一半嚟咧，其實呢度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。好，咁啊試下呢個鴨胸先，係啦。但其實咧，佢呢個鴨胸咧，我只係覺得相對地都只係咬價正常。嗱，咁至於好唔好食咧，試一試先。OK 啊，唔好意思同大家講錯咗，呢個係鴨肝唔係鴨胸，係啦，一食落去就知，係啦，呢個係鴨肝嚟嘅。但係佢賣相幾精緻嘅，咁應該淨係配個包。好，咁我哋就等下味啦。好啦，嗱，咁 main 就嚟咗啦。咁 main dish 咧就係呢一個嘅美國安格斯牛扒，係啦，咁就 medium。係啦，咁佢呢度咧會配粒加力俾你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令到個口感咧係更加好。嗱，佢呢塊扒咧其實唔細啊，如果你用我手掌睇咧，係啦，都有成塊手掌咁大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試下切開佢先。嗱，咁因為咧我得一個人嘅關係咧，就冇辦法去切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切開之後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咧都唔錯嘅，係啦，就算 medium 都好咧，嗱，你篤落去咧係軟身嘅，係啦，咁個扒咧正常發揮啦，係啦，咁樣跟個類似黑椒汁，咁睇下好唔好食啊！其實佢呢個扒咧，同我之前喺 Grand Hyatt 食嗰個咧都幾接近，係啲質素都 OK，又唔會太硬。咁如果中意食扒嘅，咁大家真係可以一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個雞同埋個魚應該都 OK 嘅。如果你將佢中間切開佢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到佢用嗰啲Angus beef 咧都幾好。因為頭先食落去咧，其實真係冇咁嘅，即係冇乜牛筋，咁就要睇下佢煮得好唔好啦。嗱，慎防大家睇得唔係太清楚，咁我專登近鏡再切開，你睇下。咁佢呢塊扒咧其實幾靚，係啦，冇乜牛筋，係啦，咬落去其實係都幾鬆化嘅，我咁講，係啦，即係唔係話入口即溶好似磨牛咁樣啦。嗱，咁但係一般嘅扒咧，通常咬落去都有啲韌。嗱，咁其實呢個師傅都煮得都唔錯。好，到最後就係呢個甜品啦。咁呢個甜品咧就係呢個芝士焦糖燉蛋。個賣相咧其實幾靚嘅，係啊，因為呢個燉蛋咧記得之前係冇嘅，冇呢個 dessert。咁頭先就啱啱有個 waiter 就嚟同我傾偈啦，佢話：哇，原來 Ritz-Carlton 而家踩到12碼，係啦，開工晏晝3點，收凌晨3點，係啦，都頂唔順要走，係啦，就出去幫人裝車 cam，咁我都祝佢希望成功啦，咁真係太辛苦，但係有時聽下呢啲故事都好嘅，係啦，而家香港真係
夜繽紛唔係夜繽紛，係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由治及興啊。好，咁試下呢個燉蛋先。嗱，個燉蛋就冇厚嘅啫，但係啲皮咧又都幾脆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試一啖先。少少凍咗。係啊，但係咧佢除咗芝士同埋焦糖味啦，佢仲有橙味。係啦，佢應該落咗啲即係橙嘅一啲 supplement 落去一齊燉，係啦，所以其實都幾 fresh 嘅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食甜品咧，又可以嗌呢個 set 咧，其實都可以包含翻我頭先啲牛扒嗰啲味道。咁至於咧飲品咧，我就咁嗌咗個熱檸茶啫。係啦，咁以前嘅 Ritz-Carlton 咧，其實係有一個夾咁啊，不過夾嗰啲夾啲檸檬，但係而家都冇賣啦已經。哇！今日真係有少少好彩，係啦。咁頭先同我好啱傾嗰位侍應係啦，侍應哥哥咧，咁其實佢推薦我飲呢一個叫 Magistix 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Black Orchid Tea 再加 Botanist Gin 嘅 cocktail 係啦，係 Ritz-Carlton 嘅 signature 係啦。之前食過咁多次咧，但係都冇留意過有呢杯嘢。咁佢亦都係撈埋啲柚子啦，跟住有 raspberry 啦，應該幾 fresh 嘅。佢話仲會有煙出嘅添，咁啊真係值得一試。其實睇下咩嚟。好，咁成個甜品就睇下呢杯嘢嘅質素如何啦。唉，真係唔好彩，係啦。咁原本咧就想嗌埋呢個 Ritz-Carlton 嘅 signature 就係 Majestic。咁佢呢個就係 Black Orchid Tea 再加柚子，咁但係咧又咁啱賣晒。但係咧個部長又好好人喎，佢咧就送咗一支呢個 Five to Kagoshima 嘅signature cocktail 俾我，係啦，咁仲要有埋 snack 添，即係今日都有啲暈，需要自我已經唔喺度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呢一個 taste 咧就係呢一杯酒啦，咁啊即管試下先。好，咁呢杯 Five to Kagoshima 就終於都嚟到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呢杯 cocktail 咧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就係加咗啲 single malt 嘅 whisky 啦，係啦，咁再加呢一個嘅 orange juice，再加 lemon 咁樣溝出嚟，係啦，咁個顏色咧都幾 fruity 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而家最出名嘅 iPhone 橙啦，係啦，就唔係康文署垃圾桶嗰個，係啦，咁試下先。飲落係有啲煎嘅味道，係啦，咁但係都幾甜。算係幾 fruity 嘅一杯酒。咁食完個 steak 咧，咁其實係應該要飲翻杯 cocktail 去調劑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最想飲杯有冇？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飲啲氣泡酒都 OK。係啊。生日快樂啊 Sweetie！好啦，咁而家咧就食晒啦啲嘢，咁都差唔多啦。咁其實咧，成個 lounge and bar 咧都係得翻呢一台同埋側邊呢一台。頭先個侍應都同我吐咗好多苦水。希望我知我如果有機會真係睇到呢條片，都知其實無論喺咩度，咁其實我都有同佢慶祝生日。咁最後咧，我就要將埋呢一張卡寄俾佢。應該係真係最後一份生日禮物。好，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咁都可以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係啦，咁都希望你哋可以俾啲 feedback 我啦。係啦，咁就算食評都差唔多，咁其他諗到咗啲回憶嘅，咁我都會繼續去同大家 share 嘅。好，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先，拜拜。